兒歌怎麼辦？新鮮魚做晚餐，吃不完怎麼辦？放進冰箱很簡單，珍惜食物得稱讚。各位小朋友，請你哋而家同老師一齊念一次呢首兒歌。兒歌怎麼辦？新鮮魚做晚餐，吃不完怎麼辦？放進冰箱很簡單，珍惜食物得稱讚。小朋友，你哋都做得非常之好啊！咁而家請你哋嘗試念俾爸爸媽媽聽啦。我哋一齊望下呢張兒歌遊戲紙點樣做啦。小朋友話，食剩咗嘅食物應該點樣做先好啊？冇錯啦，應該要將佢哋包起嚟，之後放入雪櫃好好保存，留返第2日先再食。咁我哋一齊望下以下呢個圖片。咦，入邊有好多食剩咗嘅食物喎。請小朋友用線將佢哋連起嚟，之後幫小男孩將食物擺入雪櫃好好保存。完成咗之後，請小朋友同爸爸媽媽一齊再念多次呢首兒歌，怎麼辦？咁小朋友，你哋都快啲一齊去做咯喎！